呢位係唔安啊？呢邊係匯豐銀行致電，我姓林，係想帶翻少少資訊俾個客嘅，方唔方便咗你少少時間？你講啊，好唔該晒，係咁嘅。今個月我哋銀行咧推出咗一個最新嘅特惠貸款計劃，銀碼最高150萬，月平息低至0.25%，主要係針對有免費卡數、貴息貸款嘅客戶優化債務，令到我哋喺節省3到5成嘅利息支出之餘，可以降低翻供款壓力，提升生活質量，幫到手。請問個客想做幾大銀碼？ 20蚊，吓，20蚊？借20蚊嚟打下的士，哦，咁唔緊要啊，咁我好需要啊。咁而家你咪玩啦。係咪而家食緊晏啊？係啊，哦，咁一陣食完晏嘅話，繼續開工咯喎。係啊，你咧食咗飯未啊？我未得，未啊，我一陣食啊。咁慘啊！依家一成1點咯喎。